今日嚟到盛世津宴啊！好，入去啦！係咁樣嘅喎，大堂好靚啦，兩邊有得坐，俾你等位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嚟到津宴飲茶，呢間呢係被遺忘咗嘅一間酒樓啦。咁佢呢度上面仲有得坐添嘅，環境唔錯啊！咁佢而家呢有一個 lunch special menu 啦，就係有椒汁鰻魚炒飯、涼瓜斑腩炒河或者菜丸斑腩炒河，仲有啲海鮮聖子啊、蒸生蠔都有喎。呢度亦都有個午市特價套餐餐牌啦，有龍蝦伊麵、竹根菜心同埋4款點心係3至4人位用嘅，或者係隔籬嗰個128蚊5至6人位，有美極雙龍蝦都有 cash only 啊吓，呢啲嘅優惠係每台只限一份。呢度就係盛世津宴嘅點心 menu 啦，咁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呢度非常之優惠嘅喎，佢茶市每個2個半啦，逢1至6咧9點至3點，大中小點都係5個2嘅咋，假期同埋星期日除外啦，同埋係要現金 only。咁佢呢度啲好多點心選擇嘅喎，同埋佢有啲好特別嘅點心咧，出邊都冇噶，我都想介紹下。譬如呢個韭菜豬紅啦，呢度有啦，都好特別嘅喎，俾大家睇睇呢個點心嘅 menu 啦，喺呢邊。呢度嘅點心都係有啲水準嘅，亦都好優惠。咁呢度咧，佢仲有其他特別嘅點心咧，就係七味香酥炸小魚啦，都係一個大點嚟嘅啫，即係話5個2，同埋有蝦膏銀絲金吊桶啊，亦都好特別噶。有呢度都有百花煎釀尖椒啦，後面咧呢個 menu 咧，仲有其他嘅涼拌啊 cold dishes appetizer 啦，有特別嘅推介粉麵飯啦，咁有粉麵飯之餘咧，仲有呢度嘅特價燒味咧，係11個8毫8嘅啫。嗱，呢度11個8毫8都好抵食啊！咁如果鴨就係13個8毫8啦，同埋雞係12個8毫8嘅。錦鹵雲吞都有啊，懷舊錦鹵雲吞。呢度仲有啲午市 special 嘅麵，雙龍蝦伊麵都好抵食，39個8毫8。同埋佢呢度啲龍蝦咧係比出邊大隻噶，平時嗰啲出邊午市嘅龍蝦伊麵咧係大概嗰啲叫做太子龍蝦。嗰啲叫做太子龍蝦，即係好細嘅，可能1磅都唔夠咁樣嘅小龍蝦嘅啫。但係呢度係大啲噶，你哋都可以試下。個韭菜豬紅都嚟咗啦，啱啱幾靚喎，佢個韭菜豬紅都。哇，好耐都冇食過韭菜豬紅啦，我都喺度。韭菜豬紅嚟咗啦，好香喎！快啲新鮮熱辣試下先，豬紅啦，俾大家睇睇。豬紅，好靚喎！呢個胡椒粉灑落去先，輕手啲，我驚我太重手就嘣一聲灑太多。俾大家睇一睇呢個韭菜豬紅嗰個汁咧，佢個芡都打得好好嘅喎，係結身嘅喎。試下呢個韭菜豬紅啊，豬紅好辣，咁佢落咗少少胡椒粉啦，辟一辟嗰啲豬嘅豬味啦，豬騷味啦，嗰啲韭菜都好新鮮，係好嫩嘅喎。佢呢個汁咧都打得幾好食喎。呢個韭菜豬紅都好值得試啊！呢個韭菜豬紅咧，佢係大點嚟嘅啦，
咁即係話佢都係5.2，好抵食啊！呢個你哋都可以食啊！如果你哋好耐都冇食過韭菜豬紅嘅話，同我一樣。個腸粉嚟咗啦，呢個就係榨菜手刮瘦肉腸喎，咁佢刮腸嚟嘅喎，好靚喎都，正啊！榨菜瘦肉刮腸啊，試下先。個刮腸好煙韌啊，咁佢唔係好薄身嗰啲腸粉，一啖就冇咬口喎。呢個腸粉都厚得嚟，煙韌彈嘅，咁佢有啲蔥花啦，幾香啦，同埋啲瘦肉添嘅，佢啲瘦肉咧係免治，係類似免治豬肉之類啦咁樣嘅，咁佢有呢啲榨菜喺裏邊啦，好味，呢個刮腸都值得試啊！你哋嗌咗呢個佢好抵食嘅叉燒奶粉啊，啲叉燒都好靚喎，見到。有好多汁啦，都唔錯喎，個份量都好多肉。咁之後跟嗰個奶粉啦，我哋嗌咗奶粉，其實有啲似係江西米粉之類咁樣啦。呢個就係個奶粉啦，大家睇睇啦。咁佢有啲蔥花啦，同埋有啲菜心係側根咁樣嘅。OK， 暫時係咁多嘢食先，我哋新鮮熱辣試下啦，嗰個嘢食，試呢個嘢食先啦。嚟試下嗰個叉燒啦，俾大家睇下啲叉燒。好靚喎，有啲肥，半肥瘦咁樣嘅叉燒，好靚啊！試下呢個叉燒先。叉燒好腍，好軟熟，亦都好好味喎，好濃嘅叉燒醬味啦。咁佢啲肉都幾厚身㗎，你啲肥膏好香，好味喎。俾大家睇下佢，都幾厚身嘅喎，好味喎。試下個奶粉啊，呢個係，佢個奶粉都 OK， 唔係太過腍。咁佢基本上係啲加拿大嘅奶粉咧，其實係江西米粉嚟嘅啫，即係啲米線啦，我都好中意食，好滑身啊！佢個湯底都係正常一個清嘅雞咁啊，個湯清清地咧，送翻一個叉燒嗰個汁同埋個叉燒咧就啱啱好味啦。呢個叉燒奶粉啊、麵啊、飯咧都好抵食，都係11個8毫8。你哋大家都要記得嚟試下啦呢啲。呢個就係七味香酥炸小魚啊，咁佢有啲似多春魚喎，唔知係唔係啦。幾靚幾香啊！呢個炸小魚都，咁佢呢個係大點嚟嘅喎。咁佢呢個炸小魚呢，係跟一個粉喎，一個七味粉俾你點落去個炸魚度，再更加有嗰個鹹香辣辣地嘅味道啦，去送落去幾好喎！呢個配搭都炸小魚啊，試下先啦。佢配呢個七味粉。點落去試下，佢下邊個肚嗰度咧冇脹卜卜起身啊！咁佢炸得都好香脆，好香口。配呢個七味粉咧，辣辣
香香鹹鹹咁樣配搭得好好味，同埋佢呢個炸小魚咧炸得咁香脆，都係5個2咋，所以都好好食，好抵食，你哋都可以試下啦。嗌咗我哋呢個叫做欖角排骨木桶飯啊，係 large 嘅喎，咁即係話佢都係5個2嘅咋。呢個其實都係一個木桶飯，即係蒸飯咁樣啦。咁佢幾 Q 喎，幾得意喎！我見到隔離都好多人嗌呢啲咁細細樽嘅木桶飯嚟試下喎，唔錯喎，幾好喎！咁啊，佢呢個木桶飯就跟呢個豉油嘅，俾你淋落啲飯度。呢個木桶飯我想試啊！咁多人嗌，唔錯下喎，好 Q 咯呢個木桶飯。咁佢都放咗好多欖角喺面頭啊！呢啲黑色全部都係欖角嚟嘅，我就唔中意食欖角啦，剝開佢先。OK， 哇，咁多嘅，佢有鳳爪啦、排骨啦喺入邊嘅喎，咁啊有啲見到佢啲豉豆豉呢個汁啊，都好多，肉都正，唔係話好多啦，咁個桶咁細都正正常常咁樣，見到佢有淋啲汁喺度。咁啊，都幾靚嚇，有啲豆豉啊咁樣，哇！啲煙飆出嚟，好靚喎！試下呢個桶飯先啊，加啲豉油落去。啲飯一粒粒好煙韌喎。咁佢嗰個排骨下邊飯之間呢，佢有啲醬汁喺度，咁都幾好味喎。呢個桶飯好食啊，你哋可以試下，都係5個2咋。食唔晒又可以打包翻去。熱辣辣呢度嘅小籠包嚟咗啦！喺呢間同埋天福呢，我都試過佢哋嘅小籠包，試下呢間正唔正？我見到睇而家都已經好多湯汁啦，同埋個皮都幾薄幾靚喎。睇下先。熱辣辣，咁呢個呢，我就唔影咁耐啦，趁熱食佢就跟嗰個紅醋有啲薑絲咁樣嘅 ，very good 喎，4粒。試下呢個小籠包啦，睇下個皮先，皮好薄好靚喎，睇下又可唔可以倒到啲湯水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啊，呢度成羹湯啊，睇唔睇到啊？試下先。好多湯汁，好味。好熱啊！小籠包咧熱辣辣，好味喎。咁佢個皮就適中啦，唔係話太薄，又唔算話好厚。個味道都調校得好好啊！點埋嗰個薑嘅紅醋，好食。試下夾呢個豉菜巴腩河先啊！撈一撈佢啦，咁呢度咁就好靚喎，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個河粉呢個。咁佢呢個豉菜斑腩河呢，有紅蘿蔔啦，有啲菇喺入邊嘅喎，同埋有啲菜心啦，同埋當然有斑腩啦，好靚喎！佢個色水都炒得個汁，好期待試下呢個河粉啊，好香啊，炒出嚟。咁佢個汁同色水又好靚喎。我中意食河粉啊，尤其是係豉菜牛河豉菜河啊咁樣啊，河粉好滑，個汁都好好味喎，真係
試菜嗰個豉油嘅調教嗰個豉油汁，好香，好有鑊氣喎都呢個。唔係度度都食到好好味嘅試菜，尤其是嗰個汁咧調教得好味，真係唔係度度有噶。斑腩啦，炸得好食，啖啖肉 ，I like it， 好味喎。我見到隔離台除咗有嗌呢個斑腩河之外咧，都有嗌嗰個苦瓜，即係涼瓜牛肉煎米啊，好靚啊！嗰個煎米都做得。咁呢個河粉咧都係18個8，好抵食啊！咁大碟都好味。斑腩啦，好靚。河粉個汁個芡咧又打得好好。咁我真係要讚下佢呢個試菜斑腩河咧，佢個芡汁咧打得調教得非常之好味啊！好啦，我哋依家都試下佢呢度嘅個蛋撻幾特別嘅喎，叫做桃膠農場蛋撻。蛋撻就見得多咧，但係加埋桃膠落去咧，真係第一次見喎。桃膠即係 peach gum 啊，俾大家睇下呢個蛋撻啦。呢個蛋撻有少少微微地乾咗少少。咁佢個蛋撻係好細個㗎啫，差唔多係一口一啖咁樣啦嘅蛋撻，細細個。見到咧，佢個面頭嗰個蛋漿度有少少縮咗水啊，乾咗少少啊，擺咗喺嗰個焗爐啊或者廚房嗰度。咁但係佢呢個桃膠蛋撻我都好想試下都。咁你睇到啦，個蛋撻係非常之細件啦。咁佢呢個係5個2嘅話咧，就價錢嚟講冇咁抵食啦，比起個雪山包。雪山包咧就大件啦，我哋就覺得雪山包會抵食啲。不過都試下佢呢個桃膠蛋撻做成點啦。佢而家個外皮係酥皮嚟㗎，即係嗰啲 pastry puffs 啊，入邊係sorry，即係 pastry puffs 啊，出邊係咁聽到個聲啦。呢個蛋撻皮係幾脆嘅，中間嗰個蛋黃醬啦，啲 custard 咧幾滑幾香蛋味，係縮咗水少少啫。如果新鮮出爐嘅蛋撻咧，應該會仲更加好食。桃膠我見到佢都有嘅，但係好似未好少嘅桃膠喺個面頭㗎咋。你見到食嘅時候，我唔係好 feel 到有咬到桃膠，但係佢個蛋撻真係好食，好味喎。如果大隻啲就更加好喎，更加正，唔夠喉啊！呢個一啖蛋撻我已經細細啖咁樣去品嚐去 enjoy 呢個蛋撻。我嘅甜品雪山包嚟咗啦！呢度啲雪山包都好出名嘅喎，我見到隔離啲台都有人嗌嚟食，好正。咁其實雪山包入邊就係一個等於一個類似菠蘿包外身嘅，入邊係叉燒包啦。咁佢就係唔係蒸包嘅，係一個類似餐包咁樣嘅。咁就更加好味，更加香嘅，就同蒸嘅叉燒包有些少唔同啦。呢個就係我嘅 dessert。好啦，新鮮做出嚟嘅雪山叉燒包食啦，雪山包試下啦，食個雪山包啦。大家睇下，俾大家睇下呢個叉燒包入邊嗰個叉燒餡啦。咁佢都好靚喎，好多汁，好 juicy， 有好多叉燒喺入邊。個包皮都好鬆化鬆脆啊！咁佢嘅叉燒包都好好食喎，個包好軟熟啦。跟住面頭嗰個脆脆又好鬆化，好香，都好軟熟。叉燒餡咧都好濃郁，好夠味㗎。呢個雪山包都好好食，我都建議你可以嗌呢個雪山包嚟食啊！好啦，咁都希望你中意我今日嘅特別點心介紹啦，喺呢度。咁我通常都會中意試啲唔同嘅嘢啊，嗌啲特別啲嘅點心或者食物，就同一般人唔一樣嘅。咁我會
分享俾大家我嘅試唔同嘅嘢食啦，希望你都中意。咁記得 subscribe 我，跟隨我，帶大家食好嘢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哇，個胡椒粉俗親。